許家文翻咗嚟啦，我喺桂林咧，禮拜六夜晚黑8點鐘翻咗嚟，但係咧，因為同我孫瞓啊，我孫中意同我瞓啦，佢又咳喎，咁我早一排又即係成日瞓唔着，咁所以嗰個免疫個系統就梗係弱啲啦，咁啊，所以啊惹咗我就感冒同埋咳咯，咁啊，我禮拜六翻嚟咧。差唔多咧，瞓到今朝啊，咁啊瞓下醒下，瞓下醒下，又冇醫生睇喎，因為醫生要禮拜二先開工啊嘛，咁我咪捱到今日。做完呢個 video 之後咧，我就出去睇醫生噶啦。今日做呢條片咧，其實主要嘅目的咧都係兩個啫。第一就想話俾大家聽咧，有3個。第一就話俾你聽，我安全翻嚟香港啦。雖然就都係病緊，但係我都唔會偷懶嘅。因為我都掛住你哋啊嘛，我相信你哋都掛住我。咁一陣間晚上8點咧，我出條片咧，就將個趙子峰即係以往嘅風光嘅事蹟咧，一一咁列出嚟啊。咁喺表面上咧，我係網上起底嘅，咁但係咧網上起底咧係根據 PDC Commission Ordinance 嘅，即係私隱專員條例，咁我睇過晒啦。咁我依個網上起底咧係情有可原嘅。咁就算趙子峰去嗰個湖中大廈對面嗰度咧去投訴咧13樓，佢哋都唔會開 file 嘅。咁我查過先講啊嘛，費事夜官飛啦。咁第一就足報平安，第二咧就想講講河馬幾時會喺佢嗰個公屋度踢出嚟啊？咁好啦，我足報咗平安之後咧，我就講講河馬幾時會踢出公屋啦。咁第3樣咧，我就要話俾趙子峰聽，我琴日咧已經發咗信俾佢咧，呼佢個電郵啦，同埋佢個 WhatsApp， 佢冇可能收唔到噶啦，因為律師信寄俾我都係收電郵嘅啫嘛。佢好衰唔衰留咗電郵喺度，我咪將嗰啲有關嘅證件、有關文件send 咗俾佢咯。咁我講河馬先，因為我要 send 我啲即係叫做法律嘅文件咧，就俾趙子峰咧，我就要through 我嘅 email 啊嘛。咁email 咧彈咗出嚟咧，有條片咧係4月14號已經俾咗我噶啦，我一直都冇發覺，因為我咧一早都話噶啦，我唔係即係 email 嘅慣運者噶啦，咁所以人哋 WhatsApp 我都叫佢用 WhatsApp 嘅，一方便啊嘛。咁睇到咧嗰個叫做 Public Housing Resources Management Subsection of Housing Department。Public Housing Resources 呢個咧應該係嗰啲即係 resources， 即係嗰啲我覺得佢哋係management 嘅，即係做嗰啲行政嗰方面嘅。咁咧佢咧就通知我咧，就係話咧我已經成功咗咧去呢個叫做 Report Public Housing Abuse Award。呢個咧就係叫做咧即係去投訴一啲公屋住戶咧就abuse 咧，即係話佢利用公屋住戶嗰個條件咧就去違法啦。咁佢唔喺香港住河馬唔喺香港住，佢又成日話喺香港住，咪叫 abuse 咯。reward 佢話咧會有人通知我去攞口供噶啦。咁聽日有一個姓許嘅，佢話經理唔知經理級高級經理嘅即係禮拜3下晝3點鐘見我咯。我相信就係攞張 statement 噶。如果佢哋咁謹慎嘅話，都開得 file 咧，我相信咧就河馬即係俾公屋踢出嚟咧，我相信即係已經係好近噶啦。咁我完成咗之後咧，佢哋會發一張證書，同埋咧俾嗰個獎金我。咁佢又問我，如果當時你要唔要 keep confidential 即係冇俾人知？我話on the opposite，我啱啱唔係，我想咧即係我攞獎金同埋攞獎狀嗰陣時候咧，我想你公開。我想話俾人聽咧，香港公屋咧係非常之缺少嘅，係唔應該好似俾河馬嗰啲咧人咧，人不在香港，人在深圳，個心就在香港嗰啲人住嘅。
我希望咧就即係大肆宣傳，咁亦都可以即係標榜到房屋署係真係唔係唔做嘢嘅，而只係咧冇人去投訴啫嘛。因為如果有人投訴嘅話，輪都輪到我啦，因為居民得一個係嘛，嗰個就河馬。如果俾人踢走咗，我做幾都冇啦。咁嗰個人話俾我聽咧，我係第一個投訴河馬嘅，所以我咧就係有資格咧攞佢嗰3000蚊 award 嘅。好啦，講完啦河馬之後咧，咁我又要講下趙宇峰啦。我首先咧對於佢個名咧係即係好大嘅疑惑，點解佢叫泰國油麻地咧？咁樣佢雖然前面又鳩噏啊，又係亂噏嗰啲，我唔理啊。但係點解叫做泰國油麻地？我喺好多條片我都講噶，真係無厘頭噶嘛。泰國又同油麻地有咩關係咧？哦，原來我深入啲研究咧，原來泰國咧，原來咧就係趙宇峰咧，好早之前咧已經喺泰國咧就做咗大麻種植嘅。咁我就覺得奇怪啦，喺泰國而家即係嗰個法例咧，種大麻係合法嘅喎，點解嗰個咩百閪哥啊，好似講到阿趙宇峰嬲佢去做啲非法嘢嘅咧？我真係唔明白嚇。咁即係呢個係咪同阿趙宇峰洗底啊，或者咩？唔係，我同佢都大家都有啲仇怨未結嘅，唔係。不過咧，佢係正正宗宗喺泰國咧做生意嘅，種大麻喺泰國咧係合法嘅。咁我點解油麻地咧？油麻地喺我嗰個認知咧，就係即係代表草根階層啊咁噶嘛。哦，原來我發覺到佢呢個趙宇峰咧喺土瓜灣長大嘅。咁冇理由叫做泰國土瓜灣噶嘛？土瓜灣冇乜代表性啊嘛，除咗而家嗰啲大陸落嚟喺嗰度打卡啦、食晏晝啊咁樣，咁所以佢就採用咗油麻地，因為油麻地係代表草根階層噶嘛。咁趙宇峰出生係土瓜灣，亦都係草根階層噶嘛嚇。咁所以佢就將泰國油麻地咧合埋一齊。咁喺呢度咧，我就想可能趙宇峰。即係喺泰國做生意又忙啦，又有咩成啦，佢就唔記得咗咧。當我冇接受佢嗰個即係挑戰咧，佢唔記得咗咧。喺4月11號咧，佢就出咗個 post 喎，唔知係咪喺佢嘅 Facebook 啦？就嗱，我讀俾大家聽啊嚇。若你打一場，讓埋你單手，你都要淆底，唔敢應戰。可能佢講得啱啊！吹水你又叻，點啊？係唔係又想打？嗱，呢樣咧我就督爆啊趙宇峰。佢話我又打又唔打，又打又唔打咧，夠啊！我幾時又話唔打？我冇約，我冇應戰啫嘛，係嘛？咁你而家再鬧我打，我梗係打啦，點解唔打？打boxing例啊，即係而家嗰啲台上比賽係兩種嘅，一種妹泰就泰國拳嘅，一種boxing淨係用手唔准用腳嘅。我只係用右手讓你，咁佢嗰日做到細啊嘛，即係個左手冇理由咁樣綁啊嘛。佢話咁啊做到得，你唔用佢咪得咯？係啊，我話知你擺邊度啫？你終於你唔用，你話淨係用右拳啊嘛，我就睇下你係幾叻。好啊，仲有喎。佢話帶埋15安拳套好未？咁你要帶15安咪好咯，我帶6安嘅啫，因為6安啊拳到肉啊嘛，15安你隔住嗰個拳打到我都冇乜所謂啦。每 round 要3分鐘喎，我知係咪？我唔會打少過3分鐘啊，打足10個 round 呢度咧，你講啦嚇，我第3個 round 就係要 KO 你，隨時奉陪咁啊嘛。咁呢個唔係挑戰輸係乜嘢啊？趙宇峰。鳩噏就得，不過講先啊，唔准食偉哥先打。屌你放心啦，我哋打之前48小時，每人都去個 lab 度驗噶嘛。如果我驗到有偉哥，咁咪你贏咯，係嘛？你驗到過到呢個 pass，咪你贏咯。一陣你頂親我點算啊？我唔知你講乜。Facebook 群組先有片睇，開片咁啊！246個人
舉手指公喎，15個 reply 喎，哇！你都唔係 Mr. Nobody 喎。嗱，好啦，咁啊到呢邊咯，呢邊咧我哋個術語叫 subpotage 啊 ，subpotage， 即係咧好啦，有個權啦，7月3號啦，佢又想咧去即係好似女人生仔咁墮胎墮咗落嚟，咁7月3號咪冇得打咯。咁所以佢就戇居，佢揾個好啲嘅啦，揾咗法國妹，佢自認係 James Smith， 咁啊打電話，嗰個人個名啊，嗰個人咧又係同我同姓㗎，不過佢係菲律賓人，佢叫Carlin Darcina 啊，咁佢個 WhatsApp 就話咧，喂，呢個人咧 misconduct 喎，即係行為不檢啊，佢竟然間叫你嗰個孫悟空咧做馬騮喎 ，monkey 啊咁樣，佢仲話佢同你啊，因為呢個 Ricky 嘅 Carlin Darcina 咧係好朋友啊，我幾時話我同佢好朋友啊？我見佢都唔夠3次，係阿 John Bucks 介紹我俾佢識啊嘛，因為當時徐家傑話將我呢度咧變成一個叫做泰拳天啊，而家個牌仲喺度啊，我嘥咗30幾萬裝修好晒啦，咁我就去揾阿 John Bucks 話俾我聽，呢個 Ricky Carlin 咧係有個小型嘅擂台即係拆得嘅，就擠咗喺度，唔愛噶啦，唔用噶啦，佢就介紹我想去買嗰個，但係當時佢又未曲價錢啦，後尾徐家傑就即刻嬲冇做，咁我咪冇去買咯。我係見過佢3次啫嘛，咁點知咧呢個人就反問翻呢個 James Smith， 其實就係法國妹，喂，你係代表邊間即係邊間機構嚟問我噶咁樣，咁法國妹又講唔出喎，咁佢話得啦，我收到呢個消息我就去問有關人士啦咁樣。咁後尾咧佢就問咗徐家傑咁徐家傑咧我都冇見過9個月噶啦。佢經間話咧呢個 Ricky 佢第一係 ICAC 前度職員，第二佢係有重病在身。我就覺得好奇怪徐家傑，點解你話我有重病在身？我冇見到你9個月，係嘛？你喺邊度聽翻嚟我有重病在身咧？我啲支持者睇到我噶，日日出片。如果係重病在身，我仲咁好氣。如果重病在身，我仲可以喺巴士度嬲嗰2個後生仔打交，係嘛？咁有眼得睇噶嘛？我亦都有醫生嘅證明書，係證明我 fit for fight 噶嘛？咁點解你要利用即係呢個咁嘅法國妹做啲咁嘅戇居嘢啦？好啦。嗰個法國妹仲話：你唔好以為捉得到我電話就可以 chase 到我啊！因為呢個電話我係行入去超級市場，唔使登記乜嘢買㗎咁啊！但係當佢第一日 approach 我嘅時候咧，佢係用 iPhone 㗎嘛，個 iPhone 寫住1044㗎嘛，係你都知道啊！我係喺即係UK 我哋英國受訓㗎嘛。我一定知道個 area code 係加44啊！咁我當我問佢嗰陣時，佢話我而家喺法國度緊假，咁咪由佢咯，咁咪明知佢講大話，我仲會同佢客氣啊？咁咪繼續用佢咯，佢橫掂都同我整啲 poster 好靚，係嘛？咁佢就暴露咗佢身份啦。唔通嗰個電話又係賣咩嘅？個電話佢同我來往，即係大家通訊咗都成3、4個月啦，唔知4、5個月，好耐噶啦。咁嗰啲係SIM卡咧，用完又係用嗰個電話咩？係嘛？咁冇所謂，因為咧我琴日咧我就已經咧根據啦嗱，趙生你要小心啲喎，我係根據嗰個依個 ordinance 要求你俾啲資料我。咁如果你冇俾我咧，你唔俾我咧，咁你就犯咗法噶啦，40日。你唔俾我咧，你就犯咗法噶啦。你唔識睇英文咧，就最好請教你啲律師啊嚇。咁呢封信咧，我亦都附你嘅 email 同埋你嘅 WhatsApp 俾咗你噶啦。
你話唔收冇收到都幾難噶啦，係嘛？好啦，我下一步會點做咧？下一步咧我就會再去見Ricky Calanda and Sandy。咁我話俾你聽，其實我都唔係徐家傑介紹我嚟嘅，我係 John Bucks 啊嘛。你要問我身體健康，你要應該問 John Bucks，唔係問 Alex Choi 啊嘛。我要解釋全個過程。如果佢話哎呀唔好啦，我俾嗰個 James Smith 啦嚇，我都唔敢租俾你。咁香港有幾百間呢啲啊嘛，係嘛？咁所以咧，我嗰個 waiver， 即係 waiver 就係，因為我同阿趙宇峰打咧係叫做不公平嘅賽事啊嘛。我77，佢45啫嘛。啊，我查到佢係45歲啫嘛。雖然佢光頭或者咩，佢都係45歲嘅啫。咁一定係唔相襯㗎，係嘛？因為打拳咧，第一就打重量啦，我147，佢又要147啦。第二係打年齡啊嘛，77點可以同一個45歲打啫，係嘛？咁我就好啦，立咗生死狀啦，好似佢話齋，就算佢打死我咧，喺擂台打死我咧，我都唔會 claim 嘅。我亦都咧，即係嗰張 waiver 咧，都 cover 埋嗰個地方。喂，咁啊，邵曉峰，你呢張嘢咧，你係俾晒你嗰啲嗰啲咩啊？嗰啲 Facebook 嗰啲人睇嘅喎嚇？喂，做我哋呢行係咪最緊要係嗰個 integrity 或者信用啊？如果你今次唔打，你冇信用嘅喎。係啊，我起咗你底啊，我起晒你底。今晚我講嗰啲衰嘢，我一獨單講。譬如你點樣去無賴女方個老婆攞錢啊？你點樣喺車度影到個學生妹吸煙啊？嗰啲我一講晒出嚟嚇。咁啊，呢啲係你嘅往績啊嘛，係嘛？好啦，咁其實我都唔講咁耐啦，因為咧我都要去睇醫生。咁啊，我向我啲支持者講聲先，我安全抵步喺香港，冇事。只係咧，即係把聲沙。琴日直情開唔到聲啊！琴日，所以想出條片都改唔到。咁啊，而家咧就即係我就咩啊？我再三話俾阿趙宇峰聽，喺我封律師信度咧，我要你咧 fully identify 呢個係英國嘅所謂英國妹或者法國妹。如果你唔俾我咧，我就可以 assume 你所謂嗰個英國妹、法國妹根本上你假設出嚟嘅。fabricate 出嚟嘅，你仲大鑊。趙宇峰我都話啦，喺自媒體除咗翁靜晶，其他一個人你冇得罪啊。呢個就係許嘉文，係嘛？我唔會打你，我打你咩啫？我係樣嘢咧跟正法律跟正條例做嘢嘅，我唔會 ultra vires 即係越權嘅。其實我而家都係一個77歲獨居老人啦，或者我喺呢度咧，我就即係同你講，我都有少佩服你嘅。我係對事唔對人嘅，因為咧你為人咧，你以前嗰啲咁鋒芒嘅嘢連周星馳都揾你做顧問嘅，咁你一定唔會差啦。你喺你嘅台度咧，永遠都冇提嗰啲，反而我呢個芝麻綠豆官咧，屌就成日話自己阿 Sir 話乜喺呢一方面咧，趙宇峰你高我情。咁我都話對事嘅啫嘛，所以我都話啦，我哋呢場打交唔係為咗仇恨或者要解決乜嘢嘅，而係為咗個 ending。因為我同你風馬牛不相及，係今次咁樣接觸過啫。咁我亦都發覺到你咧對付其他嗰啲人咧仲狼胎過我，咁我都應該咧即係乃念一點啦。你只係攞嚟取笑，咁攞條片嘅啫，唔好話女方嘅太太。整到人哋真係神經都衰弱，最嬲尾又報警又成啦，係嘛？咁即係我都知道以前嗰啲嘢㗎啦，亦都知道咧，因為你個父親過世啊，你所以咧又有躁狂症啊，躁鬱又有抑鬱症，躁鬱症嘅咁即係呢個就唔怪得阿 Mark Low 咧話我問候你媽咪咧。你一啲都唔發火，咁乜都拍手掌話應該咧，邵宇峰嗰個 EQ 真係高啦，真係。咁如果我一早知道你咁猛料咧，咁我就唔問候你媽咪，問候你自己噶啦。
咁啊，呢一點我都認咗錯啦，係嘛？咁啊，希望你咧就嗱，人哋話你 MDMA 食嘅，咁你唔好食啦，因為你食 MDMA 咧，你一定攞唔到張醫生嘅 fitness 個嗰個 confirmation 㗎，知唔知啊？趙峰，咁各位即係關心許家文嘅咧，今晚記得睇我條片，你係知道啊趙子峰以前嗰啲威猛啊，或者後尾又仆街啦咁嗰啲嘢啊，係我承認啊，呢啲係網上欺凌，但係網上欺凌有個 exception course 嘅我今晚先再講，咁係咁啦，我都要去睇醫生㗎啦。OK，多謝咁多位支持我啊，I'm OK。